大家好，我係 Aaron 啦。咁我自己都係一個工作有好多業務嘅人啦。咁平時工作時間又長，即係又唔穩定啦。你話冇講話識女仔，冇講話拍拖，真係個時間真係唔許可。咁有一次我朋友就食飯就同我講話，不如你試下用呢個國際交友平台去美視，揾下拍拖人選啦。咁我話得唔得㗎？會唔會有騙我㗎？跟住我就話咁我翻嚟試下咯。係，跟住就最初我都係半信半疑嘅。咁後尾又 down 咗落去啦，跟住結果發現原來嗰度嗰啲配對員真係非常專業，佢好快就幫我配對咗一個啱我條件嘅台灣女仔。咁我哋之後約咗出嚟，好快我哋就一齊咗。咁即係喺呢個交往過程，真係發現原來佢真係幫我 match 到我需要嘅條件，亦都符合晒我嘅理想型啦。咁最尾我真係非常多謝呢個國際交友平台最美視，幫咗我好多，所以我覺得真係好好，真係推薦俾大家。